齋睇呢4位靚仔有啲熟口熟面，但係又，聽咗呢首歌你就會知道佢哋係邊個嚟㗎啦。人間中到底可還有溫暖？留低歲太短，時光可逆轉，往前流水不會斷。因為天與地而為人熟悉嘅4位 TVB 藝員張景淳、羅坤滿、楊潮凱同埋梁靜嘉齊出席商場活動。現場所見，佢哋同啲小朋友扮兔仔跳嘅時候，啲小朋友好似驚驚地咁嘅。俾啲哥哥嚇親。係啊，所以見到佢啦。相機又嚇親。中意嘉明多啲。中意嘉明多啲嘅，始終都係。nice 啲。係咁，古佬喺側邊嘅時候係咁行埋嘉明嗰邊，冇辦法。係佢黑啊，因為。睇翻阿嘉明同之前比較，而家仲肥美過未俾人食之前喎。你睇下你條腿，你問你啦。係啊，我最近唔知點解。唔係喎，我知道拍古裝肥啲係靚啲嘅，因為落喺個架啊，佢靚啲嘅。我自己拍古裝，而家拍緊金枝咧，大家見到我厚厚地，其實我唔單止而家自己肥咗，我而家將近嚟緊春天夏天咧，我都仲係着住件冷衫喺裏邊咧，谷起嗰件即係嗰件。攞起件衫。嗰件古裝衫啊，清裝衫啊。而家唔係古裝嘛。以前我其實積極係做尖打籃球，但係我停咗年半，我由上個月開始積極做翻，但係冇辦法，始終要日子有功地去減翻咯。